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係第三餐自助早餐。哇！呢間餐廳犀利喎，可以日日唔同款喎。呢個係泡椒魚皮啦，跟住琴晚應該自助晚餐嘅腸仔碎上啦，跟住呢個哇，呢個正喎，雞胸肉我中意食。跟住有呢個涼拌皮蛋啦，跟住呢個就腸仔沙律啦。跟住呢邊呢啲就照舊啦，果汁、生果、西瓜幾靚嘅西瓜，跟住哈密瓜，跟住橙啊、桔仔啊、芒果啊，芒果佢哋青皮嘅喎。跟住一樣沙律啊、芝士條嗰啲啦，係咪整塊麵包畀我？嚇，多謝。係啦，跟住呢度一樣蛋糕仔啦，跟住呢度就麵檔，因為暫時仲早，晏啲咧呢度都會開多檔嘅，佢分咗有兩檔。跟住有包啦，之後呢個叫雪菜肉絲滷肉啦，呢個係咩啊？西紅柿即係番茄蛋啦。嗱，呢個又唔同啦，海南脆魚蛋啊，呢個叫好喎，佢日日早餐唔同款嘅喎，真係。咁呢個照舊啦，啲涼菜啦。之後就到雞蛋、煎蛋同埋茶葉蛋啦。呢邊今日就照舊啦，粗唔同嘅都係。琴日南瓜小米粥，今日雜糧粥，跟住呢個就白粥，跟住熱豆漿，跟住油炸葵呢度係啦。好啦，都大同小異啦。咁啊，今日睇下今日啲炒菜有咩唔同先。有呢個海南多彩衣包喎，跟住有餃子今日，之後呢個就麥皮粥，跟住又係麵包布甸，我覺得呢個好得意。如果係芝士就好啦，跟住又係腸仔啦。呢個嘅西芹炒海鮮，今日就杏鮑菇炒牛肉，呢個就黑椒雞扒。啊，今日好啊，今日好多肉啊，好啱我食。跟住煙肉，跟住就番茄豆，唔係茄汁豆。跟住一樣火腿，呢個唔靚咧，一睇就知。跟住芋頭炆排骨，跟住炒菜，之後又係腸仔。好啦，咁啊經過呢3日比較咧，依間酒店做得非常之好啊！佢可以日日都唔同款嘅。咁我依家就拎啲肉同埋轉頭拎個麵咁啊，開餐啦！咁今日咧，我哋係去拜觀音，跟住就食齋，跟住就完成咗我哋嘅叫做話就話5日4夜，其實得3個行程啫。咁啊3日行程就完結晒啦。咁跟住就自己再玩多日，啊唔係，今日去埋天涯海角添。咁跟住我哋就再玩多日，跟住返海口啦。咁就轉頭見，幾靚嘅餐廳，好大啊！早晨，娟姐。早晨，咁咪又係食品啊，中意食品喎。有冇食2碗啊？呢個第2碗嚟嘅。使乜食剩咁多包皮啊？唔好話食啊嘛。好。
你個電話放喺度啊？我食煙肉嗰度床頭蛋雞扒床頭嗰邊加多芫茜河粉，哇，正啊！飽啦。差唔多啦。哇，好味，俾啖你好嘛？好，今日照舊試呢個，今日個湯底好似唔同喎，係嘛？都係呢個湯底喎。見到好似濃啲。佢啲湯底應該都濃嘅。啊，今日照舊煙肉落一落先，唔好咁油。使唔使？跟住咧，今日呢間餐廳非常之好嘢，佢可以日日咧都有少少唔同款。今日已經好多係唔同。係咯，有冇留意啊？有啲變化，有啲變化。係啦，即係食咗3日。第3日都係冇重複。冇錯啦。好，今日試下呢個新加嘅呢個叫海南小魚蛋，試下呢個小魚蛋先。係唔難食嘅，佢係肉嘅含量應該都有7-8成，就唔會好多粉，都幾有魚味。有冇食過佢？我有啊，我有食小魚蛋啊。係啊，都幾好。咁啊，再試下個粉先。個粉都係一樣咁滑係嘛？係。你唔話係嘅，娟姐？係啊，啲粉我食咗2碗啦。啲粉好食啊！呢度啲粉。跟住到雞扒，黑椒雞扒，好味呢個雞扒。呢個雞冇乸到爛晒，幾有嚼口。跟住雞蛋同埋煙肉咧，我都幾乎餐食啦，所以都應該冇乜分別。咁啊，最後試埋呢個佢叫麵包布甸啊，我見幾得意啊，試下啦。竟然係凍嘅，同埋太甜啦，所以我就麻麻地中意食。咁就我哋今日去邊度玩咧？今日係咪拜觀音啊？係啊，同埋食齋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就唔好意思，就用破戒食多啲肉啦。不過個個食肉啦喺度。好，咁我哋轉頭見。哦，拜拜。坐咗50分鐘車，終於嚟到拜觀音嘅地方啦！非常之多遊客今日，同埋可能今日係星期日啊，人山人海啊！哇，全部都係旅行團啊！啊，幾多人？幾十團旅行團啊！全部都過嚟拜神啊！今日又好好天喎，非常之好天喎今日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唔喺度交稅費呢，聽講就往前行40幾分鐘都冇得交稅費啦。咁所以就大家上車前可以去定，如果唔係呢，呢個廁所都可能比較多人。今日去邊啊，娟姐？今日去拜觀音，係咪叫南海觀音啊？係。跟住呢？跟住就去食齋。之後呢？之後再去一個咩啊？天涯海角。係啦。跟住呢？咁就散 band 咯。跟住今晚又食雞。係啦。講完。講完啦，食埋咩？住埋聽日，唔係住埋今晚就應該係咪？續咗一晚嘛，我哋。係咯，住埋今晚就走啦。聽晚啊？聽晚啊，唔係今晚。陣間見。再見。嗱咁咧，呢個咧就有個講解器嘅，呢度有個，聽唔聽到啊，媽媽？係啦，咁我哋就有呢個講解器啦，咁啊戴喺隻耳仔度，看看，天堂啊，整個側邊睇下，係啊，
哇，咁大個嘅！係啦，依家嚟呢個南海觀音廟啦。依家我哋進入呢個不二法門。南山文化旅乜嘢啊？旅遊區。哇！呢幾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，好多椰子樹喺度。呢個字咧就係前佛教嘅教佛教文化主席。主席佢睇嘅字。啊！喺度都賣樓喎，海棠華府喺觀音門面前賣樓喎，喺度親海瑞居。要唔要影張相啊，媽媽？咁啊，快啲啦，過去啦。包俾我啦，你哋影相啦。唔使啦，娟姐影得啦，快啲過去。攬俾我喎。真係有金條喎！係咪邊度啊？收埋把遮喺後邊，撞到人啦！遮你俾我。好嚟，3，好搞掂。嗱，呢度就係南山寺嘅內園啦。點解話掉隊嘅？佢都話係掉隊喎。我冇掉隊啊！我們掉隊了。一樣。依家個音質靚咁多嘅。係咯。你咁好似喺我隔離咁嘅。冇回音喎，依家。係啊。都行。我覺得越南老爺子就是。呢個叫放山池啊！嗰度有啲咩嚟啊？幾靚，有山有水啊！雀仔喺度真係開心啊！打也可以啊，一根梨木的。來按摩一下，有白象啦，拜山啊嘛，估到你講呢個啦。價錢唔啱啫，你試下200億啊，話唔講嘢㗎。殘疾人士，冇錯啦。話咩嚟㗎？鵝叫啊！啲鵝叫啊！好靚啊！呢個園區。
千手如來，千手觀音。好啦，咁呢度沿路經過呢，頭先聽完講解呢，就話呢啲呢就叫做菩提樹，就係想當年釋迦牟尼佛呢，就喺菩提樹下悟佛嘅樹啦。咁跟住呢，佢話啲樹底下呢，如果有啲石磚嘅呢，咁跟住呢，樹底下如果有個石碑嘅呢，就係啲企業家嘅；如果冇呢，就係啲官員同埋明星。咁跟住呢，佢話王菲啊，仲有邊個啊？即係總之啲明星啦，李連杰啦，都會喺嗰度種棵樹咯。咁一棵樹大約50萬至100萬度嘅，咁啊，都係一個功德啦，叫做係啦。嗱，依家我哋聽緊導遊喺度講緊掌紋啊。咁啊喺側邊呢個菩提樹下望下先，幾靚啊！菩提樹。係啦，如果大家過嚟呢個南山寺呢，咁啊行大約半個鐘左右呢，就有得交水費嘅，所以大家都唔使咁擔心。咁啊，中途可以去廁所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依家又繼續啦。係啦，咁啊到咗呢個觀音堂啦，咁啊可以燒香拜佛。好嚟，好咁啊嚟捐隻身體健康。哦，多謝。長命百歲。好啊。日日都咁開心。哦，多謝多謝。好冇？好。好。好，阿弟。係啦，買咗呢2寸，20蚊1寸。邊隻俾你？哦，多謝。笑啊！多謝多謝。多謝指正。搞掂。對面嗰度喎，哦，開始食飯啦，12點，茶盒食40分鐘。幾靚！4位。潮音廳喺度拎飯盤，跟住畢嘢食。哇！排隊食齋啊，都係啲齋粟米、齋蘿蔔、齋菜、齋麵、齋皮。紫菜蛋花湯，哇！食湯啊！湯雞蛋湯。呢個就綠豆湯。足食啊！都係湯。都係湯。太恐怖啦！好啦，食齋啦我哋。呢個唔知係咪齋腐皮咧？跟住有啲菜啦，拎咗個豆腐啦、粟米啦、菇啦，仲有飯啦。娟姐食咩啊？哇，好多喎！呢個咩齋腰花，
呢個竹筍咧應該筍嚟嘅，係咯，呢個咩皮啊？涼皮、椰菜，筍、唔知蘿蔔定蘿蔔、係咩啦？蘿蔔嚟嘅。一個饅頭，呢個唔知咩嚟㗎，食下先。哦，甜啊呢個，啊反而呢個幾好食喎。咁咪好咯。佢一定中意食。啊呢個都幾好食。試下有冇食先？呢個腰花咁咯，幾好食。試埋呢個蛋花。湯。這個綠豆沙，你冇意思啊？點樣？我整咗俾你。唔使，我哋要匙羹得啦。嚇？ 2個匙羹啦，唔使。多謝。3個啊？朋友都要。我唔使魚羹啊，得啦。咁啊，咁我要啊。多謝。唔要。香港有啊？哦，自己有。香港有啊？同聲同氣。多謝少文。係啦。我筷子咧。好快啲走咗嚟呢度咧？俾你保持住啊嘛，保持住，保管住啊嘛。呢個有字。多謝。好，開餐。多謝。唔使急啊，仲有半個鐘食啊，我哋。係啊，啱我。肚餓啦，見佢個樣，今日都冇食嘢。朝早又冇食乜嘢。我都肚餓啦，試下先。下車的地方等我，下車的地方等我。我哋坐呢個高爾夫球車。下車的地方等我，我坐下一辆。是终点站是吧？对，就一站。好吧。摁进去。还有。我按一下啊。哇，靚女喎，整下佢先。哎呀，好大風啊，涼到個肚腩。揞住個肚臍眼。正啊！哇哇哇，好勁啊！正唔正？係咪到啦？哎呀！哎呀，我感覺佢長越睇越苦嘅呢個，有苦嘅食。哦，每個地方法。他這個是吃那種天天食的啊。啊，我睇啲苦嘅啫，我係乜嘢係點都冇食。營養。啊，太陽把它給曬了。平常不是這一步。哎，空氣都安逸，厚的也可以，薄的也可以。到時候我穿短袖去的。穿短袖不吃。正。你影出嚟啲顏色咁靚嘅，我部機靚咯。啲綠色好似比我哋睇到嘅綠色仲要綠。梗係啦。最近嘅顏色。月亮嘅顏色。哇！啲熊貓車幾得意嘅。啊，到啦，到啦，幾快？到啦，幾快手？好啦，咁啊幾分鐘咧就坐完車啦。我哋依家去睇南海觀音娘娘啦，依家非常之好太陽啊！今日正啊！熱唔熱啊，媽媽？唔熱啊！見到觀音菩薩啦，幾靚！過去影張相，媽媽。10蚊一張電瓶車飛，我哋坐呢個遊覽車啊！
來啦！上車咯，上車咯！唔係啩？哦，開車咯！好好玩啊！哎呀，到後座有啲想嘔呢。有車面。嚇，咁啊坐完啦。啊？10蚊啊，咁樣？唔係啩？咁就10蚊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未到。哇！咁樣2蚊啫，依家。哇，好靚喎嗰度。啊，到啦！哇，好靚啊，海灘。哇，好靚啊！幾靚，好靚啊！有沙灘，哇！雖然佛門清靜地，但係喺度飲啲白蘭地威士忌都幾正啊！哇！唔俾10蚊就要喺度行啦，咁啊20蚊都俾佢啦。有個叫咩啊？蓮花。潮拜啊！有個喺度潮拜，犀利。西藏嘅。哦，佢係西藏嘅。现在买票，现在登船啊！请第1名2小。哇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哦，差唔多到咯。哇，到啦，觀音菩薩。哇，到啦。同娟姐影張相先。觀音菩薩。哇，唔夠歪添，轉一轉鏡頭先。太多人啦，呢度起碼排半個鐘啊，5排啦，我哋最後決定。都未見到龍尾啊！咪咯，太多人啦。好啦，呢度咧，原來另外嗰邊仲有一個觀音娘娘嘅樣啊，3面觀音娘娘，犀利。好啦，我哋行下海好過啦。哇，幾靚呢個海！哇，原來呢啲石凳都有得刻名嘅喎，即係處處是信徒喎。係啊，3面觀音娘娘，我哋行埋前面睇下。
哇！幾多個人寫名喺度？慈珠觀音108米，世界上最高嘅海上觀音像，一體化三尊，念珠經疏蓮花係嘛？經疏定經甲啊？這邊是哪裡輔助？犀利！你順時針喎，小錯話唔可以咁樣喎。跟住咧，另外呢邊咧就叫慈蓮觀音菩薩，慈蓮觀音，係啦，哇！幾靚，我都想爬上去，但係要行成個幾鐘啊，費事啦。係咪啊，媽媽？係。你好似要休息咯喎。唔係啊，行得啊。好，行。行啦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唔知咁樣掉一嚿石等使唔使濕皮嘢咧？知唔知呢個石佢丟咗名之後放喺呢度有咩意義啊？有咩意義？等觀音菩薩保護你啊！防水。仲要係你話乜嘢咧？防波堤啊嘛。係啊。強球啦！好啦，今日係非常之烈日當空，非常之好環境嘅，但係咧就排隊嘅人數太多啦。可能今日真係星期日啊！如果我哋係星期3、4、5咧，可能就會好啲。咁今日我哋兜多個圈咧，轉頭就坐翻電瓶車出翻去出邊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個觀音菩薩像咧，我喺香港咧都好少睇，唔係好少睇，未去過。即係嗰個東涌啊，係嘛？係咯，我都冇去。咁所以就比較唔到。但係你話我依家喺呢度現場睇咧，就幾靚嘅，真係南山海上觀音啊！呢度見到觀音菩薩啱啱好兩邊啦，俾你睇下。呢度見到觀音菩薩啱啱好嘅側面啦，兩邊嘅觀音菩薩係啦。哦，回程咯！我们还没到，先不下，还没到啊。
幾塊？又過嚟啦！仲企喺度行喎。哇，好香啊！哇，點解有肉食㗎？唔可以食肉㗎喎。係嘛？第一唔可以食肉，第二唔可以食肉，唔叫我。好香啊！啲菜。好味喎！哦，咁啊完成一程咯，幾快？3分鐘都唔使，搞掂。哦，咁我哋轉頭就去天涯海角啦。就算天涯海角。到啦，正啊！哇，有德克士啊，正喎。咩啊？德克士。Dicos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天涯海角啦，終於。咁我哋依家就去睇下天涯海角點樣啦。咁咧，佢有一個電瓶車咧，就25蚊雞就可以坐過去嘅。咁如果你唔坐咧，就行路咧，其實都好快嘅，行路有50分鐘左右啦。咁啊，當係一個體驗啦。咁跟住咧，6點零鐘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嘅行程啦。真係日日都咁好天啊！我哋嚟到呢個天涯海角國家級5A 國家級旅遊景區。嚟影相，嚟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好，很好，正啊正啊！多謝。好，出發咯！好啦，我哋行到攰就嚟整杯霸王茶姬先，跟住出邊呢就到天涯海角啦。出去影張相先啦，媽媽。哇！邊個放屁？嚟咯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！又係好似古時候流放嚟呢度啊，天涯海角啊！就喺呢度，係啦，百冇噶咯喎。正所謂追到你去天涯海角，就喺呢度啦。而家啲人啊覺得靚，以前又慘。又覺得捱苦。好嚟，望住。我哋1、2、3。好，搞掂。係啦，就係前面呢嚿石就係一個景點啦。幾遠？咁啊，睇咗其中一個景點石啦，覺得點啊，媽媽？靚啊！今日好曬啊！啊，今日曬過琴日。係啊，嗱，呢個廣場就好非常之大啊！
有隻船喺嗰度喎，唔知係咪坐船出去遊覽呢個石咧？米茶叫咗杯正嘢俾娟姐，係啊，有個靚袋，係啊，呢個叫青青羅山。好，影下個鋪頭先，得啦，企喺度。睇定，我行開。要浪費嗰啲啊！係啊，哇，好靚。好，飲啦。啊，哎呀，有嗎？來過來。仲有個冰箱貼送，哇，正啊！雪櫃貼啊！新鮮的，不是一樣的呀。天涯海角店。怎麼是新鮮的？唔該晒。呢度啊話打風啊，打風搞到棵樹攣起咗啊！呢粒石犀利啊！咁樣3個點企喺度，叫做仙人疊石啊，疊石啊，疊石，奇形怪狀嘅石。好，繼續行，前面呢個都靚喎，呢個石。Deep Sea 喎係嘛？呢度幾多奇形怪狀嘅石啊！加埋想像力係咪？哇！呢度咁綠嘅呢個仙人掌，玉蘭含苞喎，圓形嘅花崗石，哦，勁喎！真係幾多奇形怪石啊！呢度。呢度啲樹都幾靚喎，幾綠啊！嚟啦，嚟到呢個唔知叫咩，影相1、2、3，嚟換個 pose，換個 pose，正啊，好 ，OK，好，到我幫你哋嘅。嘿，搞掂，行得阿敏呢？喺後邊喎。哦，你唔話俾佢聽，你過去先揾你哦。我過嚟揾你。好，你揾阿強舅喺咪度？要我走翻回頭。好，嚟耶！嚟啦，我幫你哋。嗱，影相啦，嚟，好擺 pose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好，嚟啦，嚟，咁得意嘅，哇，準備漲潮啦！影下個海角石先。
度。哎呀，漲潮啊！啲靚女唔知翻到嚟咯。好啦，咁啊完成咗天涯海角啦。頭先海角搞到我對鞋都濕濕地添，因為可能潮漲啦依家。咁我哋依家就翻去集合點，咁啊完成咗呢個所謂嘅5日4夜旅行團啦。好，轉頭見。驚啊！坐摩托車咁。佢係戴，佢自己又戴頭盔喎，我哋冇戴頭盔喎。係啊。哇！阿靚女，慢慢嚟啊！體驗下，真係。美食街3蚊，哇幾毫子啫喎！係啊。平到不得了喎！幾得意它一直没动，它是故意的， ，Hello Kitty。它一直都没动过。它的躲车停到那里。好啦，我哋頭先玩完嗰個3蚊雞嘅車，跟住依家去啦。好啦，最後我哋都係食翻琴日嗰間，坐完個3蚊車之後。不過今次呢，就食2個2人餐，就有呢個椰子湯底同埋呢個糟粕醋。有啊，佢有包紙巾俾我哋㗎。有。佢未送上嚟啫。勁啊！都冇人食嘅，尋晚真係咁食。唔係我哋琴晚喺唔係呢間咩？都係呢間喺天台嗰度。要了一個椰子，是不是？多唔多嘢食？多唔多人食啊？我試過啦嘛。幾好啊！片開椰肉有得食啊！非常之嫩啊！哇！啲魚頭都砌得咁靚嘅。喺啲芋頭食落去啊！點咩？幫我哋斬開，好咯。正啊！哇！咁啊，佢有客唔同你斬啊！哇有客，咁講嘢㗎，人哋唔知幾好服務啊！佢都話有客就呢個服務好好啊，真係。有客唔俾你兩張攤一齊分得彩月。好食。佢呢個就識變通咯，即係佢覺得，係啊。反正有生意咪做咯。係咪媽媽？嗯。你分咗2張台，你唔係又要抹多張台清潔。今日啲蠔啊細隻啲，不過都好靚。你叫佢燒得㗎啦，燒得係俾錢咯，俾5蚊隻咯。好啊。今日食咩啊，媽媽？糟粕醋雞。係啦，鴛鴦鍋、椰水，呢個糟粕醋。醋。店嗎？還要做宣傳？每克是搞宣傳。哦。好嘢啊！沒有，我看你們都很高分的。掂唔掂啊？呢個蝦餅？好熱啊！好食啊！即炸係嘛？係啊，好熱，小心鴨仔。即係始終個個都係後生女都係中意用 iPhone 啊。重量啊嘛 iPhone 世界。重量。啱，講得啱。係啊。最香啊！脆唔脆啊？今日蝦餅一樣咁正，咁好食，同琴晚一樣，又係熱辣辣。效果不錯。椰子的濃湯。靚女骨湯。好，謝謝。可以飲湯。唔係放咗雞先嘅咩？咪輸咗鹽嚟先啊嘛。你們全部都是黎族嗎，靚女？差唔多。即係全部都自己有。是海南的
都是嘛，这个只有3样，很多是。海南很多地方都是米煮就是馅特别多，米煮就是馅特别多，有时是淋水、热冬、白沙。你们有自己的服装吗？有就是过年过节的时候穿自己的服装是吧？你是自己煮的吗？我看起来很像外国人，很像混血的那种。一齊食。幾細心幫我哋去咁啲血水啊！俾我讚佢。6分鐘好。係啦，咁啊呢邊又得，嗰邊又得。咁啊一邊糟拍草，一邊椰子水雞。因為呢邊仲滾，嗰邊都唔滾。夠唔夠酸啊？呢間唔夠酸。聞就好酸咯。好似同之前嗰間有少少出入咯，啲味道唔同啊，好似淡咗少少。淡咗啲啊。係啊，咁啊，下次食翻嗰間啦。又食啊？餐餐都椰子雞。又係第二樣咯。你中意食雞啊嘛？我唔係㗎，我中意食烤魚㗎，酸菜魚啊，東山羊啊。呢樣冇話合理嘅。應該冇啦，我揾潮州嗰條吊龍嗰啲都冇嘅。馬生就陪你食。仲開餐媽媽？嚟咯嚟咯。咁嚟嚟。乜等於做嘢，仲喺度坐喺度。嚟啦嚟啦嚟啦！點啊啲汁啊唔係應該唔會掂啊，先知道佢嗰個糟客。咁啊呢個湯底就重口味啲，變咗好味啲咯。絕對啦，我諗到你諗咩啦已經。椰汁嗰啲就清啲咯。係啊。整啲好。呢個好。要。但係你嗰個冇計㗎，加都要加㗎。啷下咯。唔啷啦，加啦。啷下。加啦。糟拍醋正啲係嘛？係。因為我哋中意食濃味，所以呢個味係好嘅。係啦。但係椰汁都好。鮮甜。係啦。各有各好，各有千秋。糟拍醋撈飯。重口味啊！糟拍醋撈飯，試下效果如何？哇，又唔錯喎！因為本身個湯底唔係話十分濃嘅，咁而家撈飯咁啊唔使餸都得啦，慳翻啲餸。哇！做咩啊？哇！咩嚟㗎？標印啊！哇！鴛鴦啊！勁啊！呢度又係咁。勁啊！鴛鴦色啊！勁啊！咁點啊？白雪雪變成好似啲香腸色咁喎！哇！好勁啊！曬到海南啲太陽真係好猛啊！生都可以出嚟。可以，你食㗎嘛係嘛？拉不拉總之？不拉。不拉，你不拉我拉嘛。
細佬起碼要3分鐘。好，謝謝。佢同我女一樣。現在食咩啊？伊利牛奶薯條，好冇味？唔知未食，食咗先知。俾咗錢先可以試喎。好，俾錢。俾錢。我而家好食牛奶雪糕、牛奶薯條。哇，好香牛奶味，又滑，好食，非常滑啦。你食唔食？唔食。唔食我食。好，行得。